校園欺凌事件羅生門。繼葉同學早前大爆欺凌實況，李同學亦現身講出另一個說法。我哋平時就唔係話即係玩到會除晒褲啊咁樣嘅，嗰日可能真係個氣氛即係可能等得太癲啦，大家。李同學為咗證明其事，向我哋提供咗條佢哋平時喺學校嘅片段。片段中見到3位學生將一個學生壓喺牆角，乍眼睇被壓嘅學生好似係俾人欺凌咁。不過從佢哋嘅面上見到全部人都笑得好開心。佢最後係咪真係正如佢所講，係因為你哋打得佢好勁，打到佢要最後決定走嘅咧？一定唔會係佢所講，即係打到佢要走，或者恰佢、bully佢咁樣咯。佢嗰陣就算佢走之前，佢都有逐個同我哋，即係我應該係有，即係有同我哋講，即係有同我哋告別啊。咁佢喺社交網站自己 po 出嚟嗰啲嘢都係話唔捨得我哋啊。我哋其實都好 friend 啊，即係我哋嘅感情都唔錯啊，幾好咁樣。葉同學表示喺事件曝光後，佢受到其中一位欺凌者嘅恐嚇。李同學表示佢哋2人係好友，好奇怪點會發生啲咁嘅事。其實佢哋兩個即係嗰個人同阿葉同學佢哋講嘅嘢，我個內容我真係唔清楚。但係就即係佢呢兩個同學其實係比較喺我哋呢一班人入邊係最 friend 嘅，即係甚至佢唔返學都要送佢機嘅，但係就即係翻咗嚟之後啦，佢都有聯絡啦，加翻佢入去個群組入邊啦。咁但係冇諗過佢竟然就將我哋即係玩嘅片即係抌咗去，然後做新聞。咁樣令到其實都令到嗰個同學都好嬲啦，因為覺得一來佢唔應該咁樣對我哋啦，二來就係覺得連累咗我哋呢班同學啦，所以佢都好嬲咁樣揾佢去理論啦。咁可能過程個語氣都重咗啲咯。李同學仲向我哋展示一段佢哋2人嘅對話記錄。講真，我對你冇乜嘢嘅，我對你幾好添。唔係，其實講真，如果就算佢哋做咗啲乜嘢啊，起碼我冇做過先啦。你都唔係應該咁樣對我哋啦嘛。無論真相係點，誰是誰非，呢件事喺社會上已經引起好大迴響。李同學對事件深感內疚，好對唔住我哋身邊嘅人啦，同埋學校啦，因為我哋影響咗佢哋啦，影響咗學校聲譽啦，影響咗我哋同校同學啦。咁其實最對唔住係校長，因為其實我知道校長係可以置身事外嘅，其實但係佢選擇咗承受同我哋一齊去承受風險啦，咁都導致到佢受到外界好多嘅批評啊，甚至乎侮辱咁樣咯。咁其實所以我哋覺得非常之後悔啦，因為自己玩到過咗界，唔夠成熟。TVB 精彩節目各電視平台上邊都睇得到，請致電1-877-893-8888查詢訂購啦。